哇，唔好等啊！食好 reheat 啦，係好 reheat 咁耐啦，夠鐘啦，夠鐘啦！哇，哇，開嚟見我，唔係你好簡單嘅一個餸啦，咁就有呢個長葉，哇，呢度，係啦，咁樣咧，好熱啊！咁啊有啲上海白菜啦，咁有啲生菜啦，唐生菜啦，咁啊有啲茄汁蝦啦，咁啊就係咁簡單啦。咁啊又煮埋菜，咁啊肉類咧即係蛋白質咧就係呢四隻蝦啦。咁啊就係好簡單。咁啊如果唔夠嘅話，先至再烚隻蛋又好，煎隻蛋又好，或者食幾塊麵包都好咁樣啦。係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好，咁啊都係要分享下啦。咁啊有啲 idea 咁樣，如果真係煮餸煮到悶悶地，咁可以睇下，有啲 idea 睇下都好。